OK，action 啊！我使唔使硬下先講啊？隨你。尋晚我唔小心 export 條片嘅時候錯鳩咗，sorry。講過啦，繼續啊！琴晚我唔小心 export 條片嘅時候犯下咗低級錯誤，喺呢度我阿亮承認錯誤，向廣大觀眾講聲 say sorry。我今日係同你講聲 say sorry， 講聲 say sorry， 講聲 say sorry。Good take 啊！好啊好啊！咁啊，白泥哥，可唔可以掹翻支菊花嘅狼牙棒出嚟啊？唉，由得佢擺住先啦。先生，你亂抌垃圾噃？吓？唔係啊嘛？唔係好覺有件咁嘅事喎。唔係喎，先生，我頭先睇住你喺街口度吐香口膠噃，要罰1500喎。喂，阿 Sir，你睇錯得唔得啊？先生，我冇睇錯，我仲全程錄低晒添。我發誓，如果我睇錯嘅就長穿肚爛，生仔2個屎忽，即刻撲街死。哦，阿 Sir，講到咁樣，可能真係我唔小心跌咗喎。唔小心跌咗？我睇住你好用力咁吐出嚟喎，男信你睇重播片段。嗱，阿 Sir，好用力還好用力，唔小心還唔小心，兩回事嚟噶啦，你千祈唔好混淆。我當時只係好用力咁吐出我口腔內嘅空氣，但係唔小心跌埋嚿香口膠啫。唔小心跌？咁你仲唔執翻嚟食？阿 Sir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我唔執翻係因為我嚿香口膠經過空氣12小時重新風乾之後，就回復翻新買時嘅味道，咁就唔需要再買過啦。計起身，我擺膠出嚟仲環保咗添。喂，你唔好喺度強詞奪理喎。嗱，阿 Sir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嚿香口膠係我嘅財產，我只係暫時地擺喺呢度，我轉頭會翻嚟攞㗎噃。咁唔合理喎。點會唔合理？假如我今日停架車喺度，唔代表我就抌咗架車㗎喎。我擺喺度停泊一下，我轉頭仲會翻嚟揸走噶嘛。但咩係啫？講起身，我擺嚿香口膠喺度，轉頭萬一俾啲掃街嘅掃走咗，嗱，咁即係話有人未經我同意攞走我嚿膠，嗱，呢啲就叫偷嘢啦。你作為警察，唔單止冇好好咁保護市民嘅財產，轉個頭仲責怪我哋啲無辜嘅受害者，兼要罰我哋1500，天理循環，公道人心何在？聽落好似幾有道理喎。嗱，所以今日你應該做翻個好警察，你喺度幫我及實嚿膠，保證佢之後12個小時內唔好俾任何人掃走。咁就係一個盡忠職守、除暴安良、服務市民嘅好警察啦！講得好，好兄弟，好兄弟，講得好。我諗我好似俾人困咗喎。係啊，你係啊。